如果你最近咧覺得經常心神不寧，晚晚發噩夢，甚至情緒好容易崩潰，千祈咧就唔好淨係以為自己壓力大，呢啲好可能係你嘅磁場受到重度嘅干擾嘅警告。尤其係曾經有過流產或者墮胎嘅朋友，呢條片你一定要聽。未出世嘅小生命被稱為嬰靈，佢哋無名無份，只能夠停喺陰陽交界，因為又凍又餓，出於本能佢哋會跟住媽媽吸取元氣。呢個正正咧就係你莫名其妙嘅情緒病、噩夢纏身嘅真正原因啦。清明期間係天地陰陽交匯嘅時候，最容易感應到無形眾生嘅，通過法事去超度嬰靈，幫佢哋往生善道，化解呢份怨氣，你嘅情緒先可以真正恢復平靜。呢個係一份慈悲，亦都係對自己嘅救贖。有唔清楚，評論區留言啦。